Hello，大家好。今日將會講下周慧敏58歲嘅凍齡玉女，被網民勸去收山喎。喺我哋未講之前，歡迎大家嚟到啱 key 珊珊嘅頻道。如果喜歡我嘅影片，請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多謝各位。話周慧敏被譽為玉女掌門人噶嘛，而今年已經58歲啦。咁點解啲網民叫阿周慧敏收山啊？咁我哋詳細睇一睇個情形，其後咧我就會以個人嘅分析下呢件事情啦。咁現年58歲嘅周慧敏咧，其實出道咗都好耐嘅，差唔多成40年嘅嘞噃。咁佢可以話呢幾十年來咧，從事唱歌啦、電影啊、電視佢都有參與嘅。咁由於個樣貌清純所以啲人咧稱佢為玉女掌門人嚇。佢已經58歲啦，即係已經其實同當年初出道嘅樣貌都唔同噶啦。咁佢近年咧，佢就主力完成呢個地老天荒愛一場嘅巡迴演唱會，但係佢嘅聲線咧被好多網民去批評啊。咁更加有網民將嗰個周慧敏嗰啲影片放咗上喺社交平台嗰度公審佢話佢嘅歌聲話佢難聽而且亦都引起好多嘅網民去討論嘅，甚至有啲網民叫周慧敏收山咁我哋睇一睇。首先我哋睇一睇圖片先，咁可以見到咧，周慧敏58歲仍然保持嘅身形都係 keep fit 嘅但係如果我哋細緻睇咧，周慧敏咧，當然58歲真係嗰個皮膚嗰個老態係出現嘅，但係外形咧總括嚟講咧，就喺佢自己嘅社交平台或者用咗啲filter之類或者美顏咁靚啲啦但係如果真實咧，如果睇到佢魚尾紋咁呢啲係正常嘅，其實坦白講。咁我哋見到啦，佢去巡迴演唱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嘅 fans 咧係擠擁啦，係要佢簽名其實睇嚟都有好多 fans 好愛戴周慧敏噶噃。咁雖然58歲，其實都係我覺得係保養都係唔差嘅。近日咧就有網民將周慧敏演唱會嗰陣時候嗰個唱歌嗰陣時候嗰個影片放咗上嚟個 fans 咁咧就寫住話，演唱會主辦嘅單位同埋製作單位係唔應該都唔知道歌手嘅狀態係點樣因為一般演唱前都有彩排噶嘛，咁佢知道係真相係點噶，既唔賺唔到錢，亦都令歌手咧個名譽咧係嚴重咁損毀咁嘅意思咧，其實即係話周慧敏佢主辦單位應該知道周慧敏去唱歌嘅情況係即係唔係好掂噶嘛？點解仲要俾佢上台唱歌咧？即係令到佢咧而家即係咁多人去批評佢咧咁講。咁周慧敏咧，我哋見到咧着咗一件好靚靚嘅露肩嘅裙係唱歌嘅。咁唱呢個經典嘅情歌留戀但係咧佢個樣貌同埋聲線咧，似乎都唔係狀態噃。咁啲網民又批評周慧敏眼皮都耷晒，眼又冇神，皮膚鬆弛晒，可以見到佢個老態。咁有啲網民就話，佢嘅樣貌相比佢聲線佢嘅聲線咧係令到耳仔好難聽令到耳仔好難受大量個網民都嬲怒咁去批評周慧敏，佢哋聽唔到周慧敏唱乜嘢啦。有網民直指咧，佢話之前幾次演唱會都係咁嚴重咁冇晒氣力，斷開一節節又走音。其實真係好過分身為一個歌手藝人，都冇理由，即係冇理由係咁樣嘅聲線狀態之下去交貨噶，仲接 show 開 concert， 難為啲人成日都去聽回憶真係自欺欺人嗱，我哋睇一睇，
咁周慧敏啦，就而家俾啦好多人去網民去批評啦嚇。首先啲人咧就除咗彈佢唱歌冇戲啦，就而且一節節啊，係我哋喺社交平台係聽到佢唱歌咧係唔係好掂啊，因為聽到真係一節節啊，同埋即係唔係好夠氣啊咁樣。咁啲人咧就係有批評啦，就講話形容佢嘅眼咧耷晒。咁你要知道啊，周慧敏58歲噶咯喎，佢話冇眼神啦嚇，咁咧就係即係啲皮膚又鬆弛，佢話好難聽啊，佢話幾十歲仲行緊當年嘅玉女嘅形象啊。咁有啲網民就話啦，佢一路都係咁噶啦，佢都係保持佢一貫嘅水準嘅咋。有啲網民認為周慧敏咧係唔識唱歌。咁啊，有啲網民去講咧，呢個人係幾中肯嘅。佢就話周慧敏咧，佢唔係 sell 唱歌嘅，其實佢係 sell 喺男人心目中嘅情人。咁咧，另外亦都有網民批評話佢唱得咁差，仲唱好等錢使啊！大部分嘅網民都認為周慧敏唔係一次半次啊，即係唔止一次係咁噶啦，佢次次都係咁上下唱成。仲有網民好好笑話，佢唱得好好聽，不過唔唱仲好。咁好多網民咧就建議周慧敏就收山啊，覺得佢唱得好難聽。咁樣我咧就嘗試分析下點解啲網民而家咁起哄咧，係叫周慧敏收山先。首先咧，周慧敏佢唱歌咧，佢唔係唱歌嘅人嚟嘅，佢本身佢係拍電影靠拍劇靠個樣嘅，佢唱歌亦都係靠個樣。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唱歌好聽嘅，有好多真係歌手嚟噶嘛。咁我哋睇翻咧，真係有啲唔係因住年紀去唱歌，真係好好聽噶。好似尹光啦，成80歲以上噶啦吓，有張學友陳奕迅呢啲年齡點會影響到佢唱歌啫？仲有葉倩文沙莉同阿 Lam 葉振棠葉麗儀呢啲，佢哋係歌手出身噶嘛，所以無論佢嘅年紀係幾大啦，雖然可能係冇以前咁好聽唱得，但係都有翻咁上下水準嘅。咁所以咧，首先要明白周慧敏咧就唔係真正嘅歌手出身嘅。你哋捧佢做歌手就由於佢嘅外貌靚身形靚，咁佢形象玉女喎，你哋想睇玉女啊嘛。咁第二點咧就係，即係大家去聽周慧敏嘅演唱會，你係咪真係聽歌咧？其實坦白講咧，好多人就唔係真係聽歌。如果你真係聽歌咧，就揾一啲真係歌手去聽歌嘅。你係主要好多人咧，就係想見下周慧敏，哇！呢個玉女掌門人嘅玉女58歲嘅玉女都係。咁第三點咧，周慧敏以前個樣同而家個樣梗係好大分別啦。除非你係有醫美嘅啫，否則58歲咧，佢其實都 keep 得都相當唔錯啊，我覺得。咁人咧就係老化嘅，要接受，即係呢個係自然嘅定律嚟嘅。第四點咧，就係總括而言咧，啲網民或者觀眾，你哋要知道你哋想要啲乜嘢。如果你真係想聽歌嘅，咁你又聽一啲真係歌手出身嘅唱歌嘅歌者嘅演唱會。如果你係睇樣嘅，啲人咧就係而家非常之失望，因為以前係玉女咁靚啊嘛，但係隨住年紀嘅老化咧，咁周慧敏當然冇以前咁靚啦，咁啲人就覺得哇，破壞咗個玉女掌門人嘅形象啊，即係再唔係玉女啊，有啲人就覺得係哇58歲仲叫玉女，咁於是好多人就話去到演唱會聽歌，佢哋又覺得失望啦，睇下周慧敏嘅樣貌啦，又係好失望啦，因為而家已經老化啦嘛。總括而言咧，有好多網民都覺得非常之失望，所以咧就叫佢收山啦。另外一點咧，我想講咧就係話，因為內地地大物博又人多啦，咁自然咧就意見多嘅，即係有人批評亦都有人讚嘅。咁首先咧就會係有負面嘅批評，一定會有噶啦。咁第二點咧就係話
唔係叫阿周慧敏收山佢就收山噶啦。其實咧，佢阿周慧敏收唔收山咧，係基於市場嘅需求。如果係冇人買飛嘅，冇人中意睇嘅，咁周慧敏就自然會收山啦。但係如果咧，你哋仲係好捧啊周慧敏，仲有好多嘅觀眾好喜歡周慧敏嘅，咁周慧敏點解又收山呢？佢既然可以賺錢嘅，點解唔繼續賺呢？所以咧，就啲網民叫佢收山咧，就係其實就要睇個市場嘅需求，仲有冇觀眾同埋網民係喜歡周慧敏，仲想睇佢嘅演唱會。如果有嘅，周慧敏咧，相信咧就會繼續做佢嘅演唱會啊。咁你哋係點睇呢？不妨將你嘅意見寫 comment 嗰度。如果喜歡我嘅影片，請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多謝各位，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